啦，大家歡迎收睇《Marco Fantia 羅馬鞍山線》嘅介紹。跟住我哋而家喺呢個大圍站啦。呢個有個閘機嘅。跟住呢邊就係馬鞍山線嘅大堂同埋月台。跟住不過因為馬鞍山線我目前只係起咗4卡，所以後面嘅8卡只係作為預留。大圍站嘅月台就係咁樣啦。跟住對面係東鐵線嘅，嗰邊就係。跟住我哋而家會去車公廟站，車公廟站就係咁樣嘅。跟住呢邊就預留結構，每個車站馬鞍山線車站都係。跟住呢個大堂，下一站係沙田圍，跟住沙田圍粉色圍住呢度就係預留結構，大堂係呢個倒式月台。跟住呢個就係大堂啦，跟住我都參考咗真實嘅。下一站就係城，呢個有個即係聯絡線嗰啲預留結構，倒式月台，橙色為主。跟住呢度就係嗰個叫咩嗰個係嗰咩第一城袋裝櫃就係呢個石門啦。跟住我就係黃色少少即係啡黃色為主，預留結構，跟住落去嘅。跟住下一站大水坑啦，即係大水坑都淺藍色為主，咁樣預留結構。呢度係恆安，都係淺藍色為主。呢度上去啦，因為真實都係咁樣嘅。跟住呢度馬鞍山線，呢個馬鞍山站嚟。跟住呢度馬鞍山站咧，佢咧呢度都係有個即係嗰個叫咩即係個交叉路軌咁樣，紫色為主，預留結構。呢度就係最後一站嘅烏溪沙站啦，呢度預留結構啦。跟住呢個就係可以俾列車停泊嗰啲咩越位隧道。跟住咧，我哋而家將去睇下嗰個大圍車廠啦。跟住呢度就係嗰個大圍車廠啦，呢度有4個停泊線，跟住呢度咧就係之後日後方便起顯徑站啦。好啦，今條 Marco Fantia 嘅馬鞍山線介紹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